各位你好，我是 Lydia， 今日同大家讲第五个健康的标准，就是手心和脚心是暖的。健康的人呢，手心脚心的温度应该是常年呢是保持温暖的。将手呢放到额头上面呢，你应该感觉到呢脑袋是凉的，你的手背和脚背都是涼的。人的腳趾同埋距離呢個心臟是最遠的。如果你的腳凍咗，這個就表明從心臟到腳呢度咧係有問題，可能咧心臟嘅力量已經唔夠啦，可能咧運輸渠道出現咗唔通暢。總之咧，腳係唔會無端無故地凍嘅。腳心涼嘅人咧，通常咧腦袋咧比手心熱，點解呢？因為咧腳心涼就唔能夠將心臟發出嘅信號。我講咧就係能量。我哋嘅人體咧比想像嘅要智慧聰明得多，心臟係會更加努力工作，希望產生更多嘅熱量。但係咧呢個熱咧，佢落唔到腳嘅頭，腳就唔通暢啦。咁只有向上走，所以咧，你睇到有啲高血壓嘅人咧，嘅腳就係凍嘅。多謝，拜拜。